又係我 A 得黃永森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。今集咧就再講下《中年好聲音3》嘅花生啊！哇，原來趙俊成犀利喎，同性感女神陳靜曾經拍過拖，喂，仲有親密照片曝光喎！哇，你咁樣曝光，好多男士們以你為公敵喎，今餐你都有排煩啊！臨比賽前啊，先至俾人揭發呢啲黑材料啊，到底係邊個別有用心揭發出嚟嘅呢？喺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，千祈唔好齋睇，我希望盡量喺呢半年內達到1萬嘅大關嘅。仲有大家記得 like 呢條片啦，如果啱睇嘅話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，着埋個小鈴鐺，當佢新片推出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更加可以支持頻道嘅發展。嗱，我個 PayMe 曲咧就喺熒光幕上嘅左下角啊，同埋個 info box 咧都有呢個贊助嘅方法嘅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號外啊號外啊！突然間咧就發現喺個 group 度咧有一啲黑材料出現，咁啊趙俊成未婚前戀上陳靜啊，陳愛詩親密照啊，哇！有啲咩親密照呢？唔知會唔會有床照啊、閃卡嗰啲咁呢？但係呢，睇完之後呢，我又覺得冇乜特別啫。但係呢，嗰個報道裏邊啊，曾經新聞報道裏邊呢，佢彈咗一句出嚟嘅。嗱，打陣先講啊。嗱，呢個報道咧就係講翻啊，2007年嗰陣時咧，咁啊當年啊趙俊成都出咗道噶啦，咁啊佢喺個男團裏邊嘅 Square 咧，咁啊簽咗啊個人新聞就簽咗環球唱片嘅，咁啊亦都啊獲得啊譚詠麟提攜，哇！譚詠麟提攜啊，都有啲擔心你啊，但成績未見理想啊，而北上發展嘅。咁啊，2015年啦，趙俊成咧就喺北京結咗婚啦，仲有埋仔添。咁啊，近期咧咁佢《中年好聲音3》啊彈起啦，咁啊突然間啊去到決賽之前啊，突然間俾人抄翻佢同曾經啊呢個性感女神 Dada 陳靜啊，非常之呢個導彈級身材嘅陳靜拍過拖嘅。咁啊，當年啊2007年啊拍咗唔夠1年就分手啊。咁啊，至於2009年呢，就曾經復合1個月喎，咁得意嘅。2007年拍咗1年，即係2008年啦就分手。咁啊，2009年呢又翻撻喎，翻撻1個月喎，咁有趣嘅。但最終因性格不合而分開啊。咁啊，但係呢，就再見亦是朋友喎。嗱，而趙俊成亦承認與陳靜拍拖，大讚對方係好女仔啊，係自己不懂得珍惜而導致分手嘅。嗱，俾我就梗係會承認啦，係咪啊？女神級嚟嘅，即係同眾男人啊，同嗰啲毒鏈呢為敵㗎。嗱，所以呢，我覺得冇可能唔承認㗎呢樣嘢。又有咩唔見得光啫？拍拖啫嘛，係咪啊？仲要靚女添，正嘢係咪啊？點可以唔認啊？我相信咧，一眾毒鏈們咧就真係食晒葡萄噶啦！哇，大佬，你連女神都食埋，真係唔講得少啊！咁啊，老實講咧，趙俊成又真係幾靚仔嘅。咁啊，當時應該係男團啦，又後生啦，有型靚仔，又唱得，咁啊，當然啊，應該係深得呢個女神嘅歡心噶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啦，溝女最重要係咩啊？係啦，最重要係你有才華啊嘛。咁男人有咩才華呢？咁啊，你啊靚仔啦，有錢啦。咁啊，撇開呢啲嘢，再唔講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識唱歌啦，玩樂器啦，咁啊，大家唔好心邪諗埋一邊啦，係真正玩嗰啲樂器啊，係啦，唔係用口吹嗰啲。咁啊，另外就係仲有啊，識下影相啊，或者煮飯都係一個極佳嘅條件嚟嘅。應該呢，幾多靚女呢都會啊冧你嘅。就睇翻當年啊東方新地咧嘅報道啊，就話咧咁啊 E 級啊事業線上位嘅百果園 Dada 繼早前啊自爆被舊愛偷拍床照。嗱，頭先我就講啊，未講仲有一句咧，偷拍床照到底係邊個偷拍嘅咧？唔知。但係咧，其中咧就流出咗咧，當陣時啊同阿趙俊成啊佢哋所講嘅恩星啦，咁啊拍拖嗰時嗰啲親密照片啊，
咁啊，當陣時咁啊，東方新地一定係問阿趙俊成噶啦，留嗰啲相出嚟喎。喂，啲相係咪你㗎？咁啊，趙俊成就話：係啊，床照唔關我事㗎。咁啊，到底係咪真係有床照呢樣嘢呢？咁就不得而知，問翻佢兩個先知啦。咁啊，睇翻嗰啲親密照片，所謂嘅親密照片啦，咁啊。睇得雜誌或者喺網上面流出嚟嗰啲呢，見到嗰啲，喂，冇乜特別啫喎，錫下面貼下頭，大家對住笑下咁樣，拍拖好正常嘅照片啫係嘛？有咩唔見得光啫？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呢，特登呢啲人呢就爆呢佢啲黑歷史呢，咁就攞出嚟做下新聞嘅，到底係邊方面爆出嚟呢？唔知㗎。嗱，呢樣嘢係佢自己爆啊，佢對家嗰啲haters 去爆啊，定抑或會一個主辦機構去爆啊？唔知啦，呢啲可能要爭取人氣啊嘛。嗱，咁啊最搞笑呢，當年東方新地啊，佢喺呢個首映禮嗰陣時呢，突然間就攞對親密照片啊，就問阿趙俊成咯喎，咁啊冇啦，斷正啦係嘛？咁啊當然問佢，到底呢啲照片係點得嚟㗎？咁啊，阿趙俊成其實都好率直地講啦。係啊，之前幾年前同一個模特兒拍過拖，咁拍咗半年拖就分手啦。咁啊講翻呢啲嘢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同佢有冇復合機會啊？佢係一個好女仔咧，人又靚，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所以可能真係翻撻咗一個月，講完之後啊，唔奇嘅呢樣嘢。咁而家我會專注事業方面呢，最重要一樣嘢喎。不過要澄清，Big Dada影床照嗰個唔係我喎。我哋又冇話係你，做乜咁緊張先？個記者當時咁講啦，你無端端無私顯見笑，講咁多自爆唔通佢可能真係有嘅喎，會唔會有人真係流咗出嚟呢？唔知啦呢啲。如果讀者呢有呢張床照呢，不妨 send 俾個報女熱線68878287㗎。不過講明先唔好 send 啲 AI 圖俾我打爆你班友死人頭當然咧 Facebook group 裏邊咧有啲網友就一定要睇嘅，就一定要睇留言噶嘛。有啲網友就好正啦，就話準決賽係可以用同前女友拍拖片做 backdrop 感動評審。哇，呢招都絕喎溝個爆炸糖已經係人生冠軍啦。做馬成呢鋪真係唔知幾多謝 TVB 啊。喂。我想問下，真係俊成哥，佢有冇同你玩個爆炸糖啊？玩個唔緊要噶，記得洗乾淨係咪野蟻啊？仲有一個就話可以同 Dada 啪啪，真係 forever love。哇，咁鬼押韻嘅，喂正喎，食過已經係神。你死啦，俾人越爆越多。另外一位網友就話曾經食過爆炸糖已經係人生成就解鎖啦。喂，我都食過喎，真係買過一包包嗰啲嚟食過。咁我係咪人生解鎖啦？啲人話點解啲人咁無聊？別人嘅事與你何干？咁又係嘅，人哋拍拖揾到個靚女係嘛？咁又與你何干呢？可能真係唔抵得都唔定喎。然之後另外一位就食家嚟喎，食個爆炸糖好過攞冠軍啦！喂，呢樣嘢我又真係認同喎。個人生勝利組啦，係咪啊？呢樣嘢然之後再有一個呢，就話爆多啲，呢個台要多啲黑材料先好生存。咦，咁似我頭先所最初嘅估計嘅估啫呢啲嘢。但係而家近排呢，就俾呢個黃鄭俊仁嘅鋪天蓋地式嘅新聞呢，不斷地冚，黃鄭已經係做咗人氣王啦。所以某啲機構都可能要幫佢做下勢幫阿趙俊成做下勢啦。攞啲新聞出嚟捉人哋 attention 啊嘛。何況呢啲係威水史嚟嘅，哇！眾男人公敵做咗，係咪先？呢啲威水史怕咩人爆？如果我有啲咁嘅威水史，我都唔怕人爆出嚟啊！但係呢，有啲網民最抵死啊！揾翻啲資料出嚟呢 Forever Love 嘅歌原來係有啲玄機嘅。Forever Love 係王力宏呢嘅曲詞啊。據悉呢，佢係當陣時真實戀愛嘅經驗，係啦，更係送俾前女友白小姐一個結婚禮物啊！What the？ 哎呀，阿趙生你大鑊啦！呢鑊嘢千祈唔好俾阿嫂睇到否則呢，你屋企啲玻璃全部喺晒地下，你今晚翻屋企有排跪真係。
嗱，但係咧，我相信咧，阿趙生唔係呢啲咁嘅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不過咧，佢係多靚女啫。因為而家呢位太太啊，都係一個靚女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阿趙太咧唔使擔心，係啦。因為咧，你老公咧有 taste 啊，專係咧識親嘅都係靚女，所以你都係一個靚女，係啦。希望你就唔好介意啦。嗱，趙生，我幫你打咗完場啊。雖然我唔認識你，你都唔認識我啊，但係大家都係中年好聲音家族嘅，我唔會睇住你死嘅。嗱，不過而家喺呢個世代呢，喺網絡嘅世代啊，不斷地你嘅呢個藝人個名呢，不斷地都要見報，係啦。無處不在先得嘅，即係之前咧，我曾經咧做過一集咧，就叫做網絡溫度計，係啦，啲藝人啲名咧，如果邊個講得太最多嘅咧，佢哋個排名係最高嘅，即係話咧你越 hit，即係話咧你嘅價值就越高，越有人嘅話題性啦。好啦，最後我都係跪求床照啊！如果有嘅話，就 WhatsApp 我68878287呢個報料熱線咯。節目嚟到呢度啦，就再要同大家呼籲一下吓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 支持我個 channel 啊 ！subscribe 免費嘅，唔使錢噶，你嘅支持就係對我嘅鼓勵啊嘛！嗱，仲有啦，like 埋呢條片啦，着埋小鈴鐺，當有新片發佈嘅時候，第一時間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另外呢，我右上角嗰度有個 IG 嘅戶口嘅，大家記得 follow 埋我咯。好啦，今集就講住咁多先，係咁先，拜拜。